下面請唐曉晴議員。多謝主席。行政長官閣下，最近一段時間咧，好多法律界嘅人士，包括呢一個律師啊、學者啊、人大代表啊等等，都發表過呢、這個關注我哋澳門係咪有可能建立呢個統一司法考試制度嘅意見。咁亦都參考咗國內國外嘅一啲建立咗呢一個考試嘅運作嘅情況。咁我記得我個人咧，亦都係好關注呢個問題嘅。喺好多年前咧，甚至呢幾年咧，都一路有提到啊呢個司法考試統一司法考試嘅建立嘅可能性。咁我想問一問行政長官閣下。咁喺呢一個階段，我哋澳門特區政府有冇思考過啊？要建立呢一個統一司法考試？如果有嘅話，又走到乜嘢嘅階段？好，多謝。請行政長官閣下。多謝主席，多謝唐曉晴議員。喺澳門特別行政區成立以嚟咧，政府都一直透過由專責部門同埋司法機關派員組成嘅典事委員會咧，同埋教學委員會咧嘅人員咧，係負責呢個司法人員嘅入職開考同埋相關培訓，特別係培訓嘅內容更新啦，同埋優化教學教材安排等方面。政府咧係不斷進行檢討、研究同埋修訂，其實最終係希望能夠提升司法人員嘅專業能力。除咗司法官外，司法人才咧，還包括其他公共或者私人領域嘅法律人士，例如呢個公證員啦、律師等等。基於司法人才培養嘅獨特性同專業性，對於是否需要逐步修訂相關職業准入嘅資格同埋培訓制度，建立呢個統一司法考試制度嘅議題咧，我諗喺幾方面我哋係需要尊重同埋聽取嘅，包括司法機關啦、立法會啦、相關職能嘅部門、高等教育機構啦、法律嘅專業團體嘅人士嘅意向同埋意見，去尋求一個社會嘅共識，嚟到符合咧澳門自身嘅發展同埋澳門嘅社會情況，特別係關係到我哋嘅法律環境嚇嘅問題。所以我係覺得好同意，我哋係需要進行聽取剛才我講嘅一系列人士嘅意見同埋機構嘅意見咧。特區政府將會咧係繼續推動同以上各方面嘅溝通合作咧，嚟到去促進呢個司法人員咧准入資格嘅標準化。我諗因為唐議員提到呢個咧，係一定有佢見解同埋嘅觀點咧有好處嘅存在，所以呢個咧我哋亦都係根據呢個嘅考慮咧，會聽取咧上述各方面嘅意見溝通之後咧，再會好如實咁樣去到公佈啊，去進行下一步嘅工作。多謝，多謝長官。